大家好，我係金牌設計師黃生。今日喺朗天苑幫業主收鎖匙同埋驗樓。咁嚟到單位，我哋都發現地下有好多空鼓嘅地方。我哋攞乜卡筆牽住佢，稍後補返俾管理處。我哋睇下地下牆身有冇空鼓啊，跟住就睇返啲窗啊，閂唔閂得實啊，順唔順暢啊。跟住睇返大門啊、廚房門啊、廁所門啊，有冇花痕啊，有冇淚痕啊？如果有就要報管理處執有噶啦。跟住我哋可以睇下來水去水啦，睇下嗰啲水去得去唔順暢啦，有冇塞到啊？咁我哋可以試下嗰啲門鐘啊，可以試下對講機啊，睇下威唔話啦。咁我哋都會用花灑係咁沖水，沖嗰個牆身同廳之間嘅牆身，睇下佢有冇漏水嘅。好啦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